沙鍋雲吞雞，我呢度雞一隻，雲吞250克。呢啲雲吞咧係街市買嘅新鮮包嘅，我呢個係廣東嘅雲吞，你用呢啲上海雲吞都冇問題。金華火腿25克，呢個係大白菜嘅菜葉，我用咗4克，100個 gram。小棠菜100克，仲有一嚿薑嘅。呢個雞咧，我哋俾啲粗鹽省一省佢。呢個砂鍋咧，擺入洗乾淨嘅白菜葉。金華火腿清雞湯1公升，你用清水都冇問題嘅。滾咗之後轉小火煲佢1個鐘。呢個雞差不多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煮雲吞。咁呢個雞咧，加少少嘅胡椒粉，適量鹽，因為呢個雞湯有味嘅，唔需要加太鹹。你可以試下味先嘅。加入我哋洗乾淨嘅小棠菜啦，雲吞，再煮多佢2分鐘。